我哋喺上一節錄咗一個小男孩嘅故事，咁喺呢一堂裏邊咧，我哋嘗試加一啲音響嘅效果。咁小朋友小男孩咧就經過咗呢個公園啦，去過海邊啦，亦都去過繁忙街道啦。咁我哋記得咧就喺大約15-16秒咧，佢就經過海邊。我哋嘗試喺個 loop 裏邊揀一個 sound 嘅 effect。咁我哋揀一個海浪嘅，咁我哋就見到有個 medium wave， 我哋之前聽過幾好嘅，我哋揀咗佢。咁咧呢個錄出嚟嘅 wave 咧好長嘅喎，咁我大概需要4至5秒就可以啦。咁我哋之前咧聽過咧，就大概喺15-16秒嘅地方咧，就會咧經過呢個海邊啦。咁我哋搬咗去嗰度，咁啊校翻嗰個我哋心目中啱嗰個長度啦。咁同樣咧就係跟住喺公園度咧，我哋想加一啲雀仔嘅聲，咁我哋去翻嗰個sound個 loop 裏邊咧，我哋揀 bird， 咁咧有個 bird 聲型嘅，我哋又揀咗佢，咁啊抄咗過嚟。咁啊抄過嚟藍色嗰段咧都比較長喎，咁我哋唔需要，我哋只係需要大概5秒鐘就可以啦。咁呢個咧大約喺19秒嗰度開始，嗱呢個咁上下啦。咁我哋跟住咧經過繁忙嘅街道咧，就大概喺22-23秒。咁繁忙嘅街道咧，我哋喺 loop 度揾啦。繁忙街道會有咩咧？我哋諗到可能會有啲車嘅響安聲啦 ，car horns。咁我哋有幾個喎？咁因為嗰段比較長嘅，我哋揀2個睇睇，揀咗個1先。呢個長度幾好，揀咗個3先。咁我哋就需要將呢隻嘢搬晒去大概23秒開始嘅地方啦。咁大約喺呢度咁上下啦。咁我哋 copy 咗去，我想整多一個，就喺呢度喎。咁不如咁樣啦。咁跟住有一個比較長啲嘅咧，藍色嘅咧，我哋就搬去之後跟住佢啦。咁做得靚啲啦。咁我哋抄多一個短嘅響安，我哋搬去之後嗰度最響嘅響佢。咁我哋呢個就係成個嘅效果啦。咁我哋由頭聽一聽睇，我哋中唔中意嗰個效果？小男孩出門幫媽媽寄信，寄信嘅路上遇到各種各樣有趣嘅事情，例如經過海邊睇到大浪，穿過公園聽到小鳥嘅叫聲，睇到繁忙嘅街道上有好多車輛行走。小男孩忙住觀察沿途有趣嘅細節，喺成個城市裏邊就行嚟行去。效果都唔錯。我哋個長嘅藍色響安咧，我哋想去細聲啲，咁就去個 volume 嗰度，大家見到喺左手邊，我就撳住個 mouse 就將佢較細聲啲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尾嗰個作品，咁大家可以 save 咗佢啦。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喺 file 嗰度下邊咧，我哋可以咧揀一個 export to MP3 啦。咁你抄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搬去其他唔同嘅 project 嗰度應用啦。咁我係 ETC 嘅 Stephen，咁多謝大家觀看，再見。